一大清早，匹諾曹就故作神秘咁樣帶住彎彎同埋卡本特嚟到城市中嘅某一片土地，雀躍咁樣講：各位觀眾請鼓掌。彎彎同埋卡本特就立即鼓掌，跟住就呆咁樣問，然後呢，匹諾曹就感到無趣，反問：你哋冇見到3棵金幣樹咩？跟住就彎彎同埋卡本特就搖頭，跟住就卡本特、匹諾曹滿面孤兒，轉頭一看，果然咩都冇。點解會咁㗎？匹諾曹好訝異。我明明已經喺呢個奇蹟之地種咗3棵金幣樹㗎，點解會冇嘅？奇蹟之地，彎彎同埋卡本特開始感到不妙，匹諾曹就便和盤捅出，呢個唔係普通嘅土地嚟㗎，而係奇蹟之地，能種出金幣樹。尋晚我趁你哋瞓咗覺嗰陣時，就拎咗3個金幣嚟呢度種，然後呢，就澆一澆水。狐狸先生同埋貓小姐就話，只要半天時間就可以種出金幣樹。佢哋教你哋種金幣樹？係啊，佢仲教我哋點俾你哋驚喜啊！匹諾曹突然諗到，我明白啦，因為尋晚冇陽光，再曬多半日就可以長出來啦。呢個時候，卡本特同埋彎彎已經激動咁樣雙捧痛哭。匹諾曹就安慰道：爸爸媽媽都係等半日就可以有啦，唔使着急。點知佢哋仲喊得更加犀利。你嘅孩子俾人呃啦！彎彎向卡本特哭訴：你嘅孩子交咗出呀！卡本特同彎彎訴苦：你哋講咩啊？匹諾曹奇怪咁樣問：你俾人呃啊！金幣冇啦！佢哋將真相同匹諾曹講。冇？點可能啊！匹諾曹立即就將尋晚埋嗰啲金幣嘅位置掘，點知咩都冇，金幣真係唔見咗啊！我嘅金幣呢？你太貪心啦，居然會相信一夜之間中1000倍，呢個幾乎係不勞而獲嘅事。卡本特慨嘆道：可惡，佢哋居然欺騙我！匹諾曹苦着面咁樣講：咁點樣啊？3個金幣冇咗啦！我仲未話買玩具啊，唔係課本同埋俾爸爸嘅毛衣，俾媽媽嘅美食。卡本特諗咗一諗，突然之間講：我有辦法。咩辦法啊？匹諾曹緊張咁樣問。我哋就躲喺樹後面等啦。係，可能再等一陣真係有金幣呢。匹諾曹就講：呢個唔係等金幣樹啊！彎彎同埋卡本特忍不住當頭棒喝。咁等咩啊？匹諾曹疑惑咁樣問。佢哋呢，就喺樹裏後面等咗半日，等咗好耐，根本就冇樹苗長出嚟。卡本特、匹諾曹好失望，睇嚟我真係俾人呃啦。
噓，唔好出聲！彎彎揞住佢個嘴，冇耐就有動靜啦。狐狸同埋貓呢，就帶住一個呆笨笨嘅小豬就嚟到呢個奇蹟之地。笨豬小弟，依度就係奇蹟之地啦！狐狸就同豬小孩咁樣講：只要將個金幣擺喺依度，澆澆水，過半日就可以種出結滿上千嘅金幣樹啦！貓小姐督促催促：你仲唔快啲種金？哦，豬小孩呆笨笨咁樣拎出幾個金幣，正準備擺喺泥土裏邊，跟住就彎彎同埋卡本特立即跳出嚟拆穿呢個騙局，唔好將金幣種下去啊！佢哋係騙子嚟㗎，騙子！小孩好驚慌，連忙將金幣找緊，趴落槽底。受害者跳出嚟指證：尋日啊，佢哋都呃咗我去種金幣，結果金幣真係冇長出嚟，就連泥土裏面嗰3個金幣都冇咗啊！幸好我笨豬聰明，冇上當。豬小孩說完呢，就走咗啦。狐狸同埋貓見形勢不妙，就即刻裝瘋賣傻咁樣逃走。你哋認錯人啦！冇想到狐狸竟然跑得好快，貓仲係目光鋭利，敏捷咁樣避開所有障礙物，鼠途。原來佢哋係裝跛扮盲嘅。彎彎同埋卡本特分頭將佢哋抓住。